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ngsley 啊。大家都可能有啲奇怪啦，點解咁耐唔出片咁呢？就係咁嘅，因為呢，喺即係咁上個禮拜大家都知道啦，更新咗去3.1。我呢，就喺佢更新咗之後，我就唔知點解登入唔到嘅，就有啲奇怪。我係用 iPhone 嘅，係啦，就有啲奇怪啦。即係我本身拍片嗰個嘢呢，就係叫咩呢？叫 Extract 啊，好似係啦。咁我嗰陣呢，就因為係唔知點解開唔到，重裝啊乜方法都試過啦。咁嗰晚就即係類似 reset 咗部機咁啦，跟住入得翻，但係嗰個 Extract 就唔見咗啦，喺 App Store 揾都揾唔到嘅。咁我就好煩啦，即係雖然玩得到啦，但係呢又唔知點解個 Extract 唔見咗。就我一咗備份翻啦，就諗住即係 set 翻啲嘢入去。點知神魔就變翻玩唔到，但係 Extract 又唔見咗，真係令我頭都爆。點知原來呢，就係即係佢又官方嗰度又發咗話，原來即係你喺 setting 到嗰個名啊，你係唔可以有嗰啲類似表情符嗰啲嘢，跟住你想玩到神魔，我就即係眼都凸埋啊！因為我重裝完你先發個咁嘅嘢俾我。好啦，今日點解要拍片呢？就因為想介紹個錄影，即係點樣錄影啊！即係搞俾大家聽。係啦，之前記得史內姆啊，係啦，佢呢就發過一個，係啊，都係同我一樣嘅，都係 display recorder 啦。但係佢即係而家但係大家 App Store 度都揾唔到嘅，係啦，即係。正常嚟講應該係，等陣先啊，望啲慢。奇怪嘅，好啦，咁唔理啦。正常大家如果 App Store 揾就應該揾唔到嘅。今日呢，就教大家點樣即係唔使破解都可以裝到啊！大家都首先上巴下先啦。呢巴哈其實你可以即係我唔知 Android 機有冇啊，都應該有啦。我係用 iPhone 啦，App Store 你可以揾嘅。其實呢，你就咁普通上網都應該得㗎啦。係啦，即係就咁揾巴哈跟住上論壇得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呢，就教大家即係點樣去裝呢個 Display Recorder。呢，首先你就去揾翻呢個嘅公會大廳啦，企入去。跟住呢，就揾翻呢個嘅 TW 神魔之塔啊。跟住呢，就再去呢個嘅，我都唔記得咗添，係啦，等等先，係啦，去翻呢個嘅，會就出咗去添，係咁樣 Wiki 百科呢度。跟住再係啦，喺呢一度即係 iOS 免 JB 超簡單嘅。係啦，大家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即跟翻嗰個步驟係唔使破解嘅。我都係今日就咁裝咗，跟住就搞掂啦。係啦，就係好簡單嘅啫。即係總之去巴哈公會論壇，跟住入去，跟住再撳 Wiki 咁，係啦。大家其實跟翻咗呢度個位做，係啦。就應該揾得到嘅。係啦，唔使破解嘅，跟翻程序做。程序我唔多講啦，人哋有教。我今日就係咁嘅啫。大家都知啦，星期三會出月浪，我就諗緊，即係係要睇下點先，因為我有㗎啦月浪就，其實我係冇日浪嘅啫，我都奇怪點解唔出日浪，你出月浪先。我諗唔緊要嘅。我希望如果即係做到10石以內嘅話呢，就應該會拍片嘅。係啦，事關我唔係好勁啦嚇，都係麻麻地嘅啫。因為記得印象中第一次打到
抌廿幾30粒過去先抌得死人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希望仲有機會拍啦嚇。咁其他關卡因為都遲啦，即係話莫基龍啊嗰啲我都費事拍啦，因為都成個禮拜都係人都打完啦。好，咁就係咁多先，希望大家即係唔可以話潛我水。我一直都其實揾緊辦法點樣去即係拍片，今日先終於都得啦。